而家亂迷失。香港正在沉淪咯。而家嘅香港就係3個字，就係 hea 住嚟死咯。一字記之若數，每個人立擘大眼第一件事，我有咩着數？悲傷嘅悲，2個字就可悲。講完啦。香港嘅特首咧，就需要對中央人民政府同埋香港特別行政區負責。咁啊，係兩個老闆。其實就好似我哋做經紀咁樣，要兩邊都可以唔好話討好啦。特首同埋佢嘅團隊應該要首先即係尊重香港。任何特首如果係以民為本，就已經係即係做咗80%嘅功夫啦。你喺中國人社會裏邊要上位咧，唔係話自細你要表現你幾有才華、幾有識見，同埋咧對人生、對世界、對管理國家同埋城市幾有見地，而係長年你要唔好出聲、扮傻仔。我活咗喺度50幾年，我唔覺得對抗係香港人嘅特質。反而我哋能夠更加安居樂業咧，呢個先至係我哋嘅追求。我侯志強從來都係望向世界。邊個最有錢嘅，就係我嘅榜樣；邊個最有本事嘅，就係我哋嘅榜樣。你問下周永康，唔係香港嗰個，你問而家階下囚嘅周永康，佢有乜嘢心得啊？咪向上爬，踩人咯，有權即刻用晒佢。The chief executive should be someone who is able to bring all the sides together. 從來都有人投票俾民建聯，從來都有人投票俾泛民㗎啦，但係從來唔會咁樣喺條街度鬧交嘅。而家目前太撕裂啦，需要下屆嘅特首咧能夠團結社會啦，同不同政見嘅人士、同不同階層、不同行業嘅人士都能夠溝通咧，呢個能力好緊要。Chief executive should be someone who has the respect of all the people. 香港人係即係心清眼亮嘅，即係佢哋係知道而家特首做緊乜嘢，譬如佢用嘅手段啊，佢分化香港人嗰啲伎倆啊，香港人係睇得到嘅。我唔係好信自由民主嘅，因為個個人都講自我，咁講咩自由啫？我希望香港係繼續可以大家即係你一句我一句，大家繼續爭論落去。我無論通過定係否決政改，最後出嚟嘅都唔係葉劉就係梁振英噶啦。不過可能通過政改，葉劉當選機會大啲咁樣咯。所以你見到否決咗政改最唔開心係佢，喊得最勁嗰個又係佢。你唔好忘記，嗰3個人都係共產黨親自辦。香港唔需要傀儡，亦都唔需要 puppet。咁我哋喺度爭取，喺度否決。好啦，咁否決之後又去邊呢？我認為香港嚟緊都繼續沉淪。其實不客氣啊！你想我講會好，我話冇得好啦。